個男嘅嗱，我同你講呢度唔勸人離，但係你個老婆事實佢唔要你啦，係啊佢唔要你啦，我哋冇講過半句離字嚇，係佢唔要你啦，咁你就扯咯。肯定啦，佢同嗰個奸夫勾搭咗啦嘛。你冇理勾啊，關你叉事咩？人哋養咗你咁多年啦。嗰個男人俾屌係咪？趁我而家你收聲啦！人哋養咗你咁多年啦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淫蕩啊你？你喺度亂噏24啦！你點解你把嘴咁賤？人哋養咗你咁多年啦，人哋養咗你同埋養咗你咁多年啦。我同我同學係清白嚟㗎，我同我同學清白白㗎，冇你講咁賤格㗎。姐姐唔使解釋嗱，姐姐收聲，唔使解釋。我同你講，你已經養咗你老公同你個女咁多年啦，你乜嘢義務都盡晒，你而家唔養佢，你係可以嘅。你嘥 Q 氣啦你識得乜嘢？你根本都唔了解個事情。咁佢唔係講咗啦咩？你啱啱唔係講咗你份工資嚟養你屋企人嘅咩？你啲細佬妹話讀書好叻嘅咩？咁肯定啦。咁你個老婆啱啱唔係講咗佢份工資嚟養大佬個責任㗎啦嘛。哦，你仲話你清白啊？你點清白啊？你喺語音嗰度對住嗰個男人喊啊！嗰個男人仲發嗰啲咩抱抱俾你啊！你仲話仲同人哋搞咩啊？唔係同人哋搞乜嘢搞爛？嗱，一句到尾，你係咪唔想嚟先？你係咪唔想嚟先？我教你個辦法，你係咪唔想嚟先？你個教你個辦法肯定唔使嚟噶，你聽唔聽先？你係咪唔想嚟先？你一句明確啦。我唔理你啲嘢吓，總之而家我同我老婆之間對話，你希望你唔好插嘴。咁你而家講啦，你係咪唔想嚟啫？你想嚟定係唔想嚟啫？你講嘢噶。我係唔想嚟啊！人哋已經唔想養你啦，人哋唔想養你啦。咁你唔想嚟嘅，咁你唔想嚟嘅，我問你點解呢個女人咁差，你都唔嚟咧？我就要喺度討翻公道咯。討咩公道啫？咁你唔想嚟嘅，你咪同佢好好講咪得咯咁。你發咩晒神經啊？喺呢度係咪？你唔好喺度發晒神經。咁你有冇出軌啊？你我問你啊，你有冇出軌啊？你講俾佢知咪得咯？我冇啊，我冇出軌啊，我同學係清白噶，咩都冇啊。我仲清白啊！我之後嗰日翻去廁所嗰度見到仲你得咗咩咩？個閪發炎啦嘛，仲要攞嘢洗閪啊嘛！你真係我俾人屌龍屌爛係咪啊？我希望你嚟神經啊！嗱，哥哥，你開你點解搞到支離破碎，又睇到搞到家頭散晒啊！我同你講嚇。你發咩晒神經啊？我話你啊！喂，我哥哥啊，你都係你平時太邋遢啦，你唔沖涼啊，仲有啊，屙完尿啊洗都唔洗啊，就直接上嚟啊！你而家仲喺度冤枉我，你真係啊，真係咁鬼衰噶！大把男人都係咁樣噶啦。我問你結婚結咗幾多年啫？就你閪矜貴啊！呢個男嘅真係無賴嚟嘅，呢個男嘅真係一個超級無賴嚟。人哋養咗你咁多年，你今年幾大啊？你今年幾大啊？我問你，你今年幾大啊，哥哥？我幾大？我30幾歲咯。你有素質啲好冇啊？你30幾歲講嘢？你我有素質。我希望你同我拉啦！我希望你以後冇出現喺我面前，我已經對你失望透頂啦！我而家真係希望你盡快啲同我辦離婚，我真係希望呢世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係佢冇素質，仲話講我冇素質啊！佢淫蕩啊，仲我冇素質。人哋淫蕩都養咗你咁多年，佢邊淫蕩啊？你爛啊！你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！我話你知啊，重點係邊個？重點係佢養咗你好多年啦，叔。你唔係啊！我本人好窩火嘅，嗰條閪佬佢話佢淫蕩，佢點淫蕩啊？啊，同人哋搞三搞四屌用屌男都仲未淫蕩啊吓！我未曾見過咁樣嘅人嘅，我真係。你有冇覺得一個淫蕩嘅女人養咗你咁多年啊？你食咗人哋咁多年飯啊？邊個嚟嘅呢個？我嚟。嗰個真係咁唔似個男人啊！真係啊！我而家必須要同你離婚啦！離婚啦！你冇講咁多啦！唔好嬲，姐唔好嬲。讀阿嗰一針見到俾人卡咗佢啊，定係嗰個男嘅卡咗佢啊？冇啊喺度啊！咁你仲死纏爛打做乜嘢啫？肯定係講錯嘢啦！嗰個嘢個死仔。姐姐，你分結咗幾多年啫？我問下你啫。10年噶啦。10年你做咩要養佢10年啫？你係咪有病嘅啫？咁我咪係有生咗個女咯。咁你生咗個女，你都唔使養佢10年噶，佢1分錢都唔攞嚟要噶家。我真係服咗你啊！你傻嘅你都，我走咗好耐啦，俾我就。我而家咩都冇，佢都話我又點樣仲冤枉我？喺出邊搵男人，我根本就冇。你講我冇踢你落去啊！我冇踢你落去啊！係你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把口太臭啦！你把口太臭啦！你個把口太毒啦！你把口毒。係你哋嗰班太嘈好嘛？係你啊！你聽唔聽得到你講啲乜嘢啊？人哋養咗你10年啦，我雖然講嘢係粗口，你唔需要踢我㗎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再警告你多一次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啊！咁粗啊！唔好講呢個撲乜嘢啊！如果唔係佢真係瘋㗎，我已經因為咧，因為我哥哥講咗粗嘢咧，已經跌咗落去㗎啦。唔識規矩你就咪鬼上嚟啦！之前係咪咩啊？叫我躝係咪？叫我就唔想呢世都唔想見到我係嘛？俾我講中啦係咪？咁你呢隻淫娃係咪？嘥氣嘅，你都話佢難容咯。你仲要做咩啫？你淫蕩啊！你就唔怕人哋笑㗎？我都俾人笑嚇。我頂你冇神，我唔明白呢啲。